有個保護頭髮嘅神社，凍死啦！收機勞頓之後已經嚟到京都，我要去食鰻魚飯啊！行出嚟冇咩人嘅地方，唔知有冇人啊？佢呢個位置都唔係遊客區嚟喎。到啦，出邊有佢個 menu。我嚟到清水寺啊，行咗好長一段路，依家係4:3，真係好靚啊呢度。我最上一次嚟清水寺已經係16年嘅事，唔係喎，19年都有嚟過一次，但係今次係第一次自己嚟。呢度同我頭先買嘅御守係一樣。我都有買呢個開運簽咧，我喺福建道康求咗，御守我喺清水寺買咗，但我晏啲仲去白板神社。以前好似一定要嚟呢一個地主神社求姻緣，佢而家冇開，係咪代表我姻緣都冇啦？差啲唔記得咗呢個位，咁呢度有3條水流啦，啲人就會攞個流去接住啲水。我哋記得呢3條好似係分別象徵事業、愛情同埋咩呢？健康啊，好似係。係去白板神社行18分鐘。OK， 白板神社我好似第一次嚟，聽講呢度係求事業係最好。好凍啊！我想講我呢幾日出門呢，我都會帶定一條頸巾。因為咧，通常夜晚咧就會溫差大好多，就會變得好凍，所以我而家都有啲頂唔順啊！我想講我個嘴已經甩晒皮，去拜下先。呢度有唔同價位嘅 menu 啦，視乎你係想食咩肉咯。呢一間喺大阪咧，好似要排好耐，同埋要預約。但係呢度咧，京都唔使預約啦 ，walk in 我撳飛就等咗10分鐘就入到嚟啦，超大頭望到呢個京都塔嘅咯，勁開心喎！仲有餐後少少嘅生果，好 Q 啊佢哋。今晚住酒店，俾大家睇下我間房，我已經掛晒我啲衫啊，噼里卡啦噶啦，唉，好亂啊！呢度有張雙人床，跟住有電視。有得睇電影嘅，我睇緊 One Piece 紅海，跟住個窗簾係望停車場嘅，聽朝再睇啦。跟住呢度仲有個好大嘅鏡。可以開燈嘅，噔噔，食翻佢先，好殘眼。頭先翻嚟嘅時候買咗少少嘢，陣間再講。因為我而家準備去浸浴啊，係睇埋個廁所。OK 啦，個廁所、洗手盆，仲有個浴缸，圓形嘅浴缸。我今晚打算浸浴，好彩我有帶定呢啲一次性嘅浸浴袋，去旅行必備。俾大家睇下，次次嚟日本只要有得浸浴咧，我都會買嘅，就係呢個啦。陣間我就會用呢個嚟浸浴。因為咧，佢係話有呢個脂肪分解嘅功能，雖然唔知係唔係，但我次次都會買，自己呃自己。今日就揀紅色，沖涼。我想講，因為呢幾日大霧咧，所以個頭都好求其，唔理啦。佢爆汗湯嘅意思咧，唔係你浸緊嘅時候會狂流汗咯，係浸完之後好似做完運動咁，突然間爆汗咯。所以頭先我浸完浴出嚟，有一段時間我都攤喺張床度咯，真係好似做完運動咁，好攰啊！然後不停流汗，
跟住我就休息咗好耐啦，去到而家凌晨1點幾，我先準備食我嘅宵夜。我去羅省買咗呢個好中意食嘅蛋卷，好醜樣，個頭真係好樣衰，就咁咯。我發覺呢度嘅便利店咧，好多一啲機能性嘅飲品。第一日嚟嘅時候有啲作病啦，即刻買嚟飲。我哋覺得有好多嘅，中間我又淋下雨啊，又勁早起身啦，我就 feel 到自己好似就嚟病啦。跟住有一日喉嚨有少少痛喎，跟住我又去買多支，依家冇事咯。跟住我發覺佢哋嗰幾款嗰啲機能性嘅飲品咧，全部都係差唔多呢啲味咯。呢個都係。日本人真係好開通。12點幾嚟到馬掛。而家要去搭南山小火車，我係早咗到呢邊嘅，因為諗住過嚟食啲嘢先，但係頭先搭過龍啊，冇咗啲時間，所以應該冇得食。諗住嚟呢度食一個靚嘅早餐，點知冇得食，食個羅森咬個飯團算啦。呢個就我嘅早午餐，店員姐姐啱啱幫我叮熱咗個飯團，同埋我嘅杏仁奶。我有一日一路拎住飯團，一路行一路食啦，跟住發現間唔中都會引來注目，跟住我上網 check 咧，原來咧日本人覺得一路行一路食飯團嘅人咧係好窮，係窮人先會咁做，都啱嘅，我都係窮人。我想講呢度一出嚟係一塊田咯，哇，好舒服啊呢度，不過真係好凍啊。行去小火車電路咧，好舒服。到啦，嚟到呢個龜岡站嘅小火車，佢上面仲有啲嘢喎，取暖用嘅綠茶。呢個5號卡咧係冇窗嘅，車頂都係有玻璃。凍死啦！呢度有個保護頭髮嘅神社。去到南山揾嘢食，我上 Google Map 揀咗間評分高嘅，就去呢間食。好似係食呢間，食和牛啦。我都係放棄啦，唔食和牛。好搞笑啊！呢度啲圍欄用 Hello Kitty 咯，小狗。兜到個圈我翻手接，決定翻去合一合。呢度叫和服森林啊，你見到好多條和服嗰啲 pattern 啊。出到嚟就係沙漠啦〜